姐，你好嗎？容姐，你好啊，人哋知道有啲唔係咁開心嘅事發生咗，係咪？係啊，係。我琴日連教會都冇去，咁咧就同埋個孫、個孫女、個孫仔咁，同埋我仔去醫院度探，醫院嗰度打嚟，話我心抱唔掂啦，你哋即刻要去見我。係。但係喺隧道嗰度塞車塞咗好耐。咩隧道啊？海底隧道。海底隧道啊，係。咁咧變咗我哋去到喺隧道裏邊韞住咗，啲孫仔又話屙尿，又話要飲水，又話停晒幾個鐘。係，明白。跟住再塞咗出嚟咧，已經4個鐘後啦。跟住我哋去到醫院嗰度咧，已經嘥咗好多個鐘頭，已經11點。係。夜晚11點。已經睇唔到我新抱啦。明白。你話你哋啲學生同埋你哋嗰啲人，你話你點解要搞到香港咁亂咧？我好遺憾，我見唔到我新抱咯，我個仔直情呆咗。你知唔知去到佢攬住個老婆，我哋翻屋企啦，我哋翻屋企你話我幾心痛咧？佢攬住條屍體話我哋翻屋企，我哋點樣都要翻屋企啦。你話我做個老人家，我70歲啦。你話我點啊？容姐啊，發生咗呢啲事咧，其實真係好為你感到難過，同埋即係有一種好無奈與無助嘅感覺。係啊，同埋我個先生都72歲啦。你話兩個老人家喺架私家車度係咁忍咗5個鐘頭。明白，係。你話你都有小朋友㗎？你個小朋友話好口渴，媽媽我好痛喎，好口渴啊！係。你話我哋會點咧？係知道，好唔想聽到嘅一個消息，亦都真係令人好痛心嘅一個消息。但係佢係我心抱係上咗主嗰度，但係我覺得你哋啲人點解為咗你哋自己，為咗你哋一時嘅要得到嘅嘢，你哋唔理別人？點解啊？你留翻條路俾人哋行啦。好似我先生都喺隔離，佢話同埋我哋而家好多婆婆嚟安慰我，佢話你哋太自私啦，為咗自己，同埋你啲議員，同埋你哋所有嗰3個搞話佔中嘅人，你有冇諗下人哋㗎？好多人去到醫院度都喊啊，因為見唔到老豆，有啲唔見唔到自己嘅媽媽，唔係見唔到自己嘅老婆。因為我心抱住嗰間係癌症嘅，去生乳癌3年，佢捱咗3年，就係生咗 BB， 而家得3歲，佢未睇過自己個仔啊。咁你話？我哋做老人家嘅，你話點算咧？我都70歲啦，我仔負擔唔到，佢好似傻咗咁，由琴晚到而家一啖嘢都唔食啊，煲咗粥俾佢，成日匿埋喺房嗰度。你話要我做老人家嘅點啊？阿容姐啊，我知道呢一個咧係你家庭咧，即係人生最困難嘅一段時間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更加需要一家人咧，互相團結，互相幫助。我好體會到你嗰份嘅心情，亦都即係明白你仔仔嗰種嘅心痛。但係喺呢段時間，我一面都見唔到啊！知道。但係你話我哋係咪好遺憾啊？對佢。明白。但係喺呢段時間咧，我更加希望阿容姐啦，同埋你屋企人啦，真係。要互相去支持住對方嚇。有時候即係我想勸下而家佔中嗰啲，你哋唔好再塞住啲路啦。你哋要自己諗下你自己嘅父母、自己嘅兄弟姊妹，同埋你哋嘅屋企人。你唔好為咗一時嘅貪念同埋
埋人哋慫恿嘅，你哋可以周圍喺度嚟亂咁搞事。自己係香港人，冇可能香港人打香港人㗎。明白嗱，容姐嗱，頭先仁傑都講過啦，真係好為你哋感到難過。但係我喺度真係希望容姐同埋李先生啊，首先你兩位老人家你要好好保重身體，特別喺你仔仔呢一段即係最傷心痛苦嘅時間。我知道，所以咧，我諗琴晚黑11點，跟住我哋要逼到翻嚟已經4點鐘凌晨。知道，係。你話我哋點啊？嘢又未食，而家我哋乜嘢都冇食過啊！嗱，所以容姐啊，更加咧，即係喺呢段時間裏面咧，即係我諗你啦，同埋李先生啦，真係要好好保重你嘅身體，照顧你嘅仔，照顧你兩個孫，係咪？係啊。所以嗱，細個3歲，一個5歲。所以呢段時間咧，我諗嗱，要將所有嘅悲憤咧，就變成力量，真係㗎。就我唔係啊，我見到嗰啲魚員，我會周巴冚佢哋啊！你知唔知係劉慧卿佢哋嗰集？同埋去佔中嗰集。你係累到人哋個屋企咁家殺人亡，連最後一面都睇唔到。嗱，明白你哋嘅心情，但係咧，我最想講嘅就係容姐，喺呢段時間咧，其實嗱，你兩個孫要你同埋李先生照顧嘅，你仔仔其實都要睇住佢嘅。咁所以我知道你同李先生都辛苦㗎，你哋都承受咗好大嘅傷痛。咁所以咧，你哋兩個首先要保重身體先，然之後咧，更加要去撐住呢頭家，好嘛？雖然你話，我已經70歲，先生72歲啦，咁但係我好能夠體會到你仔仔呢段時間，佢實在係有一個好大嘅傷痛喺度，可以嘅話，你除咗呢個仔仔，仲有冇其他仔女？冇啊，得一個仔啊，一個新抱嘅。明白啦，你仔仔會唔會有一啲傾得埋嘅，即係老友記你又識嘅，又或者佢有啲即係表哥、表弟、表姐？好啊，我喺新加坡移民嚟香港。明白嗱，我哋睇一睇啊，即係頭先我聽到你哋有返教會嘅係咪？係咪啊？試下喺教會嗰度咧揾啲幫助先，同埋咧如果你哋係基督徒嘅話，人哋都會幫你哋祈禱啊！咁我希望你哋都即係翻去耶穌嘅度，咁喺佢嗰度揾到嗰份嘅平安同埋安慰先喺佢嗰度攞翻一種嘅力量去繼續努力去生活。但係我覺得嗰啲人，你係我信基督教嘅，唔該你哋啲教友同埋啲兄弟姊妹，快啲翻屋企啦，唔好再搞事啦！你令到人哋家庭咁樣，連人哋兩個小朋友連最後媽咪都見唔到。你知唔知我個孫女講啊？媽咪起身啦，媽咪快啲起身啦！我聽到好心痛啊，知唔知啊？知道嗱，所以容姐，我希望咧喺嚟緊嘅日子咧，真係喺屋企裏面，你真係照顧住佢哋先。同埋我都知你好攰或者好傷心嘅，喺教會嗰度揾一啲朋友。我琴晚而家未瞓過。所以咧嗱，我話咧，即係如果真係支持唔到啦，喺教會嗰度咧揾一啲人去幫下自己，等即係你哋呢個家庭可以有多啲嘅朋友嚟到去關心你哋，去支持你哋，好嗎？咁黎記喺度都希望即係送上一個嘅祝福啦。咁希望喺即係嚟緊嘅日子，你哋仍然咧有一種嘅力量繼續走落去。我先我都唔肯食嘢，唔食咋。所以我要媽媽翻嚟。所以咧，佢有啲人阻住我啊！啲車塞住喺裏邊，我唞唔到氣啊咁啊！所以你知唔知佢成晚喺度叫？所以容姐啊，其實咧更加你喺呢段時間咧，要好好照顧屋企咯同埋你要揾教會嘅朋友嚟到去支持你哋咯。條路係難行㗎，我知道㗎。咁但係仍然要行落去啊，好唔好啊？所以喺嚟緊嘅日子嗱，陳潔真係你同我呼籲下嗰啲人啊，好啦，唔好咁殘忍啦，你讓啲路出嚟俾人啦。你知唔知攔住我個仔架車拍成？你玩到咁癲嘅，點解啲學生？知道咁容姐嗱，我希望真係喺呢一刻你哋收拾心情，好去面對生活先，同埋喺即係你相信嘅神嗰度去揾到嗰份嘅平安同埋力量，繼續去行落去，好嗎？好，努力啊，知唔知？
拜拜。拜拜。